大家好啊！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Elaine關關。我係 Tom。今日咧我同阿 Tom 咧嚟到三鄉嚇，中山三鄉咧係有小香港之稱嘅。咁我哋三鄉除咗多嘅茶餐廳啦，都係大部分咧都係澳門啊同埋香港嘅街坊咧去開嘅喎。咁所以咧佢茶餐廳都係非常之好食嘅。咁除咗我哋嘅茶餐廳啦，我哋三鄉嘅明珠奶粉啦，我哋嘅一啲茶果啦嚇等等。咁除咗美食之外咧，我哋三鄉仲有啲咩遊玩之處咧？嗱，就好似我哋對面呢個啦嚇，中山嘅溫泉高爾夫球會嚇，咁亦都係廣東省第一個高爾夫球場嚟嘅。咁呢個高爾夫球場咧就係36棟嘅，非常之專業嚇，都係一個標準嘅高爾夫球場嚟嘅。咁高爾夫球場啦，佢有18棟同埋36棟揀嘅。咁18棟咧係980嚇，我哋如果係36棟咧係1920蚊嘅，大家要提前 book 嚇。咁除咗我哋可以打歌闊之外啦，仲有我哋嘅浸溫泉。當然啦，而家係夏日炎炎啦嚇，而家唔係好適合，唔係好適合啊！佢係如果係雙人套餐咧就220蚊嘅，可以浸溫泉啦，同埋可以有佢花樹糖水啊，有小米粥提供嘅，免費提供嘅嚇。咁Elaine以前都有同啲 friend 啊，成班女仔啊去玩嘅。咁當然啦，呢個特色之餘，仲有一個好有特色嘅，就係我哋眼前嘅呢一座醫院啊嚇。呢個醫院咧點解有特色咧？佢係我哋三壇入邊咧唯一一個咧係三甲醫療嚟嘅，佢係廣州中醫院三鄉嘅分院，亦都係同我囡囡同一間醫院嚇。即係我囡囡就喺順德嘅，咁呢一間咧就係呢個三鄉分院。但係呢間分院咧好有特色嘅，就係可以浸溫泉。當然啦，呢個浸溫泉係中醫理療嘅浸溫泉嚟嘅，係得10個浴缸嗰種咧係浸嘅啫，係啦。咁所以話咧，我哋平時散客咧係唔可以用嘅，用嚟咧係理療一個作用嘅，係啦。咁 OK 啦，我哋除咗呢個配套之外啦，嗱，我哋今日係要分享乜嘢？唔係食亦都唔係玩嘅，係我哋分享介紹呢個叫做半山中心城嘅。咁其實佢已經係入住咗有7到8年嘅啦。咁而家仲有啲貨咧200零套咧攞翻出嚟賣，發展商嚇。咁我哋而家呢個發展商所在手咧有30棟啦、31棟同埋32棟。而家我所企嘅位置咧就係32棟嘅位置，可以望到我哋嘅高爾夫球景啦、我哋嘅田園景啦，同埋我哋三鄉中心嘅一個嘅景觀嘅，可以望到啦。其實10分鐘之內啦，除咗去到我哋嘅一個三甲醫療之外啦，去到名座嘅一個呢個嘅酒店。呢個酒店入邊咧，呢個假日酒店咧仲可以游水啦，有室內泳池啊、健身嘅。咁隔離就係順昌廣場啊，同埋佢中心位置茶餐廳啊，我哋嘅寶堂啊。之前Elaine有分享過嘅華爾卡風啊，我前度嗰間嘉立中西餐廳嚇，威尼斯都喺嗰個板塊，等於我哋10分鐘之內咧都會去到我哋三鄉中心嘅位置。但係咧，我哋自己周邊樓下咧，其實都有翻佢自己嘅商鋪、街鋪、民生街鋪，例如藥房啦、社區衛生站啦，包括一啲我哋嘅美食店啦，其實自己樓下都會有噶啦。所以我哋平時揸車翻嚟港車北上咧，都係40分鐘翻到嚟我哋呢一個位置。咁如果話我哋唔揸車啦，嗱，其實我哋1公里入翻我哋三鄉嘅呢個直通巴士翻到香港嘅，都係8分鐘到10分鐘就會去到噶啦。所以呢個位置係我哋一個非常之便利嘅，而且我哋呢個除咗半山中心城後邊都係我哋雅居樂嘅樓盤，所以呢度好多我哋同聲同氣嘅香港人同埋華僑咧，我哋居住呢個係啦。咁而家我哋半山中心城嘅話咧，有產品選擇嘅，一個100方3房2廳2衛，一個113方嘅大3房2廳2衛，同埋一個4房就係126方嘅南北對流嘅4房2廳2衛嘅。咁而家佢價錢就係9800嘅一個單價，即係例如我哋買100方大概就係90萬。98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毛坯嘅啦。咁如果大裝修咧，佢而家嘅新增嘅套餐就係話，我哋可以選擇毛坯，亦都可以選擇佢嘅裝修，加1000蚊就可以選擇大裝修啦。咁我哋而家就喺32棟啦，因為佢而家係毛坯狀態。佢做咗一個示範單位，我哋今日就去睇一個113方嘅，做咗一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一睇。
陣間見。嗱，我哋頭先咧就行咗我哋32棟啦，就做咗個開頭介紹俾大家嘅。咁而家嚟睇翻我哋一個4房先，因為呢度咧我哋半山中心城嘅話咧，其實有3個面積段，100方3房2廳2衛，同埋113方嘅3房2廳2衛。咁其中仲有一個126方咧係4房2廳2衛嘅。咁今日Elaine同阿 Tom 就介紹2個示範單位，一個就毛坯嘅126方4房。都係南北對立，一個等陣睇翻113方嘅3房2廳2衛，都係南北對立嘅。好，先睇下我哋126方先。嗱，呢個最大嘅優點咧，其實佢就係我哋嘅南北對流之外啦，就係佢嘅景觀係無敵嘅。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景觀，再嚟介紹我哋嘅一個廚房啊、房間先嚇。因為平時我哋都會先介紹我哋嘅餐廳啊、房間嘅。因為呢度嘅最大嘅亮點咧，就係佢呢個陽台咧。首先佢係單邊位，單邊東南向嘅。咁我哋已經係可以直觀望到我哋嘅一個咁靚嘅五桂山嘅景觀啦，同埋我哋嘅高爾夫球景嘅。中山溫泉高爾夫球會就喺呢度啦。係啦，36棟嘅一個標準。係啦，咁呢個咧，我哋就陽台都可以望到啦，包括房間咧、主人房咧都可以望得到我哋呢個景觀嘅。咁首先呢個126方咧，嗱我哋交付就係毛坯噶啦，咁你可以睇到啦，佢係冇空鼓嘅，冇補過嘅，所以非常之平整嘅。最質量咧係以前做嘅，始終佢之前係雅居樂打造嘅一個產品啦。咁啊，畢竟我哋深耕咗中山有30年嘅發展商嚟嘅。咁而家我哋成個交易嘅流程咧，只需要交一個契稅就 OK 噶啦。咁我哋按二手嘅流程去走嘅，咁我哋所以咧又係現房驗證嘅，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啊，因為我哋問過查過係正常咧，先分享俾大家呢個項目嘅，係啦。OK， 如果係詳細資料揾翻Elaine同我通，等大家去解釋翻。OK， 先睇我哋嘅呢邊北向嘅我哋嘅餐廳位同埋廚房位啦。咁我哋呢邊都係望翻我哋嘅別墅景觀啦，同埋我哋五桂山嘅一個山頂嘅景觀啦，係啦。嗱，呢邊就啱先就望高爾夫球場，呢邊嘅話咧亦都可以望到五桂山嘅。係啦。前後都基本上可以講冇遮擋下126方嚟講。咁頭先咧，我哋都睇到啦，我哋南北對流嘅。咁廚房咧一個我哋嘅屬於一個大嘅 U 字型廚房。咁呢邊仲有一翻個生活露台。咁生活露台擺翻洗衣機啊、熱水器就 OK 噶啦。好，我哋睇下4個房係點樣佈局先嚇。首先我哋第一間房，啲房間咧都唔細嘅，因為咧佢呢度係冇飄窗嘅，冇飄窗嘅，咁所以就話咧，我哋呢間房有10個方，雖然咧睇佢空溜溜啊，但係你擺咗嘢咧就係好大噶啦，係啦，冇錯。你聽到Elaine嘅回音你就知道噶啦，佢係呢邊有10個方，10個方可以擺個1.5米即係5隻床，仲可以擺個50、60公分嘅衣櫃。仲可以擺我哋嘅床頭櫃，第2間房嚇，啲房間都好大嘅，好四正。呢個就有11個方，再大比頭先，仲要大啲，因為佢冇晒飄窗嘅，係啦，呢個係第2間房。南向嘅呢邊就。咁我睇下我哋嘅工位啦，嗱，工位咧就喺呢度，好大喎。佢呢個設計幾好啊，即係門就唔係開喺呢度，因為呢條走廊嘅盡頭就呢個啦，佢可以掛翻幅畫，跟住咧門咧就反而響隔離嘅。係啦。好似2個套間咁嘅感覺。係2個套間咁嘅感覺，但係就肯定要做個工位椅。係啦，咁呢度就係其實我哋有2個房係北向嘅，咁呢個係大3間房嚟嘅，都有成12個方啊呢個。呢個應該唔止添喎，咁大呢間。差唔多啦，廁所都好大嚇。廁所都好大。咁啊，話呢個主人房嘅廁所都好大嘅。係2個基本上，哇塞！呢度有6個方啦，我諗啦。係啦。有6個方嘅廁所啦，可以做浴缸嚇。嗱呢一度咁呢一度咧就我哋主人房啦，可以見到我哋都係望到咁靚嘅景觀嘅。係啦。呢個咧前面咧講嘅農耕地就係呢一塊啦，咁唔會變嘅。咁所以嘅話就唔會起樓，唔會擋住大家視野。咁前方嘅話咧就係我哋36棟嘅高爾夫球場啦嘅其中一部分啦嚇。因為佢好大啊，36棟，佢呢度只係18棟咋。
有18棟啦，有36棟啦。咁啊，平時其實你大家中意玩呢個運動嘅話咧，得閒都可以週末翻嚟玩一玩嘅。係啊，係啦，900零蚊。放假又好，當健身又好啦。係啦。週末翻嚟，如果你買咗呢度嘅話咧，打完波就翻屋企沖個涼咁樣，好用。呢個上次我哋咪去咗一個樓盤，而咧喺度玩，其實真係好用體力咧，同埋集中力嘅，係啦。咁所以話其實點解我知道咁多人，我哋好多香港街坊咧，咁翻嚟打歌闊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消耗體力同埋放鬆嘅一個運動嚟嘅，係啦。咁啊頭先已經我哋都問咗嘅，18棟咧係980嚇，如果係36咧就係我哋1900蚊嚇，所以提前要預約嘅。如果需要聯繫資料，揾翻200同阿湯 send 俾大家嘅。咁呢個咧126方咧就我哋冇批價123萬，咁200仲有翻我哋嘅回贈啦，同埋同發展商劈價嘅，記得揾翻200同阿湯啦。OK 嗱，我哋睇完126方，睇埋有我哋做咗裝修參考嘅113方嘅南北對流3房，陣間見。咁點解叫半山咧？嗱，望下我哋呢一邊，我哋係俾個五桂山咧係包住晒嘅，群山包圍啊！我哋邊一邊望出去都係有我哋嘅五桂山山景嘅。係啦，因為咧我哋半山中山城嘅話咧，其實佢係挨近我哋五桂山嘅，所以點解嘅話咧？我哋反而話咧，比觀山水咧仲要係遠啲嘅，因為佢係挨近五桂山啦，同埋我哋甜心公園啦，同埋我哋中山最靚嘅一條叫咩路啊？唔記得咗。翠山路。翠山路，因為平時都係阿湯揸車嚇。都係我揸車。係啦，咁所以啲道路咧，阿湯咧係唔需要導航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其實我哋半山中心城咧，佢而家係賣緊30、31、32啦。咁佢其實呢一邊嘅設計係板樓設計嘅，板樓設計嘅意義咧就係佢嘅一個嘅通風啦、採光嘅效果咧非常之好嘅。佢會多咗條呢個連廊出嚟嘅。係啦。咁當然啦，連廊嘅景觀其實都好靚㗎。係，我哋兩梯4伙嘅，我哋就會睇一個113方大3房嘅設計嚇。嗱，首先佢呢個就唔係膠標嚟嘅，佢正常膠標咧呢道門係我哋嘅以前嘅機械所傳統門嚟嘅，咁呢個係後期發展商自己改嘅。因為我見到其他好多，其實呢度好多香港嘅街坊住，啱先我樓下都撞到好多個。我問佢點解，因為佢平時少翻嚟啦，翻嚟度假住比較多啊，所以就會智能門鎖有監控嘅，係有監控嘅，咁所以就大家如果係買咗呢度或者其他屋苑都好啦，可以換翻一個有監控嘅智能門鎖，係啦，OK，因為佢始終都係挨近隔離嗰戶啦，咁呢個就係2個人 share 呢個走廊嘅位置嘅，咁我覺得買翻個有監控嘅門鎖係對自己一個居住嘅安全嘅一個需求嚟嘅，係啦，OK 啦，我哋睇下我哋呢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先，嗱，麻煩阿 Tom 數一數。4米嘅開間啊，113方啊，係好舒服嘅。咁當時咧，阿關唔係，差啲講咗阿 Bobby 咧，佢就屋企買咗呢一盤叫咩啊？佢叫做鴨腳草啊，嚇，鴨腳木啊，係啦，鴨腳木嘅，其實真係幾靚嘅喎呢個，即係可以擺喺屋企，即係如果有好似隻鴨腳咁樣。呢個幾靚，幾特別嘅呢個，同我屋企，因為我屋企就係擺富貴竹嘅，咁呢個就鴨腳木比較特色啲。我哋都係按住翻200同阿 Tom 嘅流程。先睇下餐廳位嚇，嗱而家就下午嘅3點零鐘啦。其實咧，我哋樓間距啦都見到有成60米嘅樓間距嘅，應該唔止添，因為佢係錯層嘅。咁之後咧，我哋呢邊啱先都見到我哋樓下嘅綠化啦，非常之高嘅，係啦。幾舒服嘅，係啦，一大片草地嘅，係啦，所以咧佢呢邊無論買32座又好，31座都好啦，佢呢邊嘅周圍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除咗晚黑啦，可能會咩田園景啊，始終佢唔係話密啲咁，我哋啲住宅啊嘛，係咪？而且咧田園景嘅話咧，因為而家嘅內地嘅政策嚟講咧，係唔俾話起樓嘅，所以話咧大家可以放心啊，即係佢農耕地嘅話咧，佢係唔會變。係啦，呢啲農耕地係國家嘅要求，唔可以再轉為住宅地，除咗商業用地嚇，大家同大家普及呢個知識嚇，係啦。OK 嗱，我哋其實成個113方呢個，因為佢呢個咧係改咗咧，係將呢個陽台咧係打通咗嘅，打通咗，所以成個廚房咧係
大直長咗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改啦，發展商佢嘅一個硬裝嘅就加1000蚊啦，但係1000蚊嘅嘢冇乜嘢睇嘅嚇，按照我哋嘅經驗嚇，因為自己裝會抵玩啲。係啦，好，我哋先睇下房間先。我中意呢個餐邊櫃喎。係呢個餐邊櫃。因為餐邊櫃啊，呢個應該有30公分嘅。係啦，如果你要做咖啡機嘅話咧，至少45到50公分先可以有呢個嘅，即係嗰個唔會伸咗出嚟啦。係啦，咁樣會比較好啲嘅，係啦，安全啲嘅。咁呢個就餐邊櫃嘅一個嘅，可以參考一下嚇。睇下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嗱，呢間房正啦，嗱。我啱啱上次過嚟參觀嘅時候咧，因為我有一個業主啦，就話又係打咗飄窗嘅。個飄窗我點整好咧？因為佢平時翻嚟住嘅時候咧，都會打機啊嘛，係咪啊？即好似尋日我哋嗰個業主朋友啊，去咗佢屋企，佢肯定睇條片嘅啦。咁樣佢就將呢間客房咧用咗一半做呢個嘅佢嘅書台，呢邊大嘅，再一個轉角都係書台。係啦。有2台大嘅電腦嚇，咁所以咧呢度再隔離有一個我哋嘅床啦，或者衣櫃啦，做翻我一個嘅平時屬於佢哋嘅一個嘅叫做衣帽間，即係平時多衫啊，因為佢2個人住啊嘛。但呢間房你睇我 king size 嘅床，仲可以3邊落床嘅一個嘅空間，等於呢間房有12個方喺度嘅，有好大嘅嚇。所以呢個其實可以參考下，我哋自己已經買咗嘅間房，可以參考下佢呢個裝修嘅設計嘅。好，睇下第一個廁所嚇，未買可以過嚟睇下。未買就可以揾我哋實地考察，唔急嘅係啦。咁上邊有翻Elaine同阿湯嘅聯繫方式。WhatsApp 啦、微信啦都可以揾到我哋2個嘅嚇，咁差啲講咗2條友。OK 嗱，話呢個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呢層樓有老人家住嘅話咧，就唔建議買呢個花灑啦，因為咧到頭淋咧會呢個水壓咧好大嘅情況下咧，會淋到個頭，而且咧我女女就話啦，呢一種咧好容易甩頭髮嘅。啊，咁樣嘅咩？係啊，所以我一直都用嗰種喎。但係你啲頭髮咁密嘅。好多人羨慕啲頭髮，你咁嘅歲數頭髮仲係咁密，其實好多人羨慕嘅。得啦，唔該晒你啦，你出嚟啦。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啊，仲就係我呢個人。OK， 嗱，呢個係第2間房啦。咁第2間房都有成10個方㗎。有10個。因為佢飄窗冇咗嘅，即係可以打咗。咁啊，反正就係無批交付啦，自己間屋自己裝咧，其實。自己裝咧，雖然係個過程會麻煩啲啦，但係我覺得裝修咗之後咧，未來再換嘅時候，自己有經驗啦，係啦，有經驗嘅，因為你知道我嘅地線、我哋嘅電線啦、水管咧係點樣走啦，包括我哋嘅一啲位置啦、電掣位啦，都按照自己要求去整嘅。咁我哋其實都有返裝修公司嘅，咁我哋都會幫大家睇住嘅，大家可以放心下呢個。咁睇我哋嘅主人房嚇，咁113方咧做咗大3房嘅，每間房都好大，都好大啫。呢個 king size 嘅，即係我哋嘅1.8米乘2米嘅一個床，所以呢個床好舒服嘅，我好中意呢一種床嚇。咁啊，仲有個衣櫃，做咗一個60公分嘅衣櫃喺度啦。咁呢邊就31座咧，我哋其實望翻田景，同埋有少少高爾夫球景嘅，就係呢邊啦。係。呢邊可以望到少少嚇，咁我哋開頭嘅時候咧，就喺前面呢一座嘅樓層上面開個頭嘅，跟住就望到呢邊就係有高爾夫球場啦，就係中山溫泉高爾夫球會，係啦，咁望出去都好多綠化嘅。係啦，嗱，睇埋我哋呢個衣櫃嚇，咁我哋呢個衣櫃係60公分嘅，如果我哋自己做咗裝修之後咧，可以叫阿Elaine同阿湯過嚟幫你打開個衣櫃，因為有啲味道啊。係啦，最好買翻個，因為中山咧會比較乾燥啲嘅，特別是而家天氣啊，一定要買翻個我哋嗰啲加濕器，咁樣會對間屋啦，同埋因為我哋尋日去咗業主屋企啊，教識咗我哋好多嘢，智能嘅一個空調啦，即係因為佢而家溫度高嘅時候咧，佢空調係自動會開去到30度，因為佢話。我雖然佢1個星期翻嚟住3日2夜啦，咁但係其實佢每個月交嘅電費都係先300蚊左右，係還可以嘅，其實即係始終大陸嘅內地嘅一個電費係抵，係啊，抵玩嘅，因為而且佢係自動開喎，佢係開全日喎。雖然唔係話1到5、1到4喺度住嚇，咁但係我成日開，成間屋都開晒喎，咁係咪先？所以話我覺得咧，哇咁平嘅咩？
即係阿湯就話唔係成日喺度住咧咁。係，因為佢晚黑你冇咁高溫噶啦嘛，冇咁高溫佢又唔需要開噶啦嘛，所以就會慳翻啲。係啦，咁睇翻我哋嘅套房設計啦，入到嚟其實咧，佢呢個咧，我最近咧就睇咗一個裝修啊。因為雖然我幫我業主睇啫，因為佢話想做個浴缸，咁有個小朋友住噶嘛，有三劑冷嚇，咁佢就整咗話想做半邊嘅浴缸，即係又可以。有咁細嘅咩？有啊，即係叫個工人幫佢砌嘅，即係唔係買，係幫佢砌一個半邊嘅，即係好似鑽石型，佢係有弧度嘅，即係又可以企上去沖涼，又可以俾小朋友喺度咧浸浴嗰種。我明白。係啦，又可以砌到好高，因為大人可以跨上去啊嘛。咁到我哋平時需要浸浴嘅時候，又可以用，清洗又方便，係啦。咁所以話呢個咧，所以有時候自己嘅需求，大膽去同我哋講，我哋同我哋設計師佢幫你去做，幫你設計 design 呢啲嘢嘅。自製嘅浴缸都得。係啊，可以自製嘅，包括你好多一啲智能化嘅嘢啊，都係需要去溝通啊，即係你同我哋要商量點樣整啊，同翻設計師佢哋幫你去加。點樣去慳錢啦，同埋去整啦，同埋我哋幫你慳翻好多一個嘅嗰啲叫做乜嘢咧？我哋一個嘅唔需要我自己行到去裝修公司嗰個裝飾場裝飾嘅一啲，慳時慳力啦，係啦，慳時慳力啦，因為你去到裝飾嘅一個大型嘅去揀材料咧係好煩嘅，好似我哋上次咁樣，我哋個客戶要封窗，咁我哋封窗係要通鋪出去，都要去帶我哋有熟人嘅話，幫你揀翻我哋同款嘅地磚啦，咁樣會唔需要自己慢慢去揾，係好辛苦嘅。OK 嗱，睇埋我哋嘅大嘅客廳啦，113方咧，佢呢個大嘅客廳係擺咗一個3人嘅一個梳化，大梳化嚟嘅。嗱，我試先嗱。已經睇咁大隻坐落去，其實2個已經坐落去都仲得。我真係多謝你，唔使多謝。我想傻豬嚟嘅2個啦，兩老表仲多謝我咁客氣。呢個咧就有啲缺陷，就係應該個台冷氣咧，應該係擺翻台冷氣喺度。係啊，係佢呢個冇做冷氣，係做咗響飯廳嗰邊。係啦，我覺得就少咗，佢係將個電視櫃咧係做大咗嘅，做到埋牆。係啦，咁咪正常呢邊要擺翻個我哋嘅空調位喺度。咁而家2拎咧標緊。係或者係上面咯，天花度做咯，到時候。好，睇翻我哋出邊嘅陽台嚇，陽台就做咗一個我哋佢冇封窗嘅。冇封窗，幾好啊！呢個唔封窗都。係啦。做咗張茶台仔喺度，簡簡單單。咁呢邊183啦，嗱隔離嗰套咧就100方左右嘅，係啦，咁嗰邊就會突出去多啲，就會開揚啲。咁呢個咧就喺我哋呢邊嘅位置，可能我就會望到人哋嘅樓對樓啦，可能我就唔會好感覺唔係好好啦。但係佢對流。係啦，所以對流有優勢，亦都有佢唔好嘅點，一定要。所以點解2Ling同阿湯成日都建議大家先實地考察嚇，睇到自己中意為止。無論睇10個盤、20個盤、30個盤都冇問題。最緊要你中意自己邊個板塊啦，珠海又好，中山又好啦，同翻我哋講翻你嘅需求啊，你嘅預算啊，有幾多個人住啊，同我哋講翻咧，2Ling同阿湯咧會匹配翻樓盤俾你哋嘅，係啦，即係唔好話同我哋客氣嚇，因為我哋4有中年，再講下我哋嘅。4有中年啦，嗱，有禮貌啦，有知識啦，有我哋嘅經驗啦，同埋有耐心啦，多咗添，仲有我哋嘅呢個人脈關係係最重要嘅，係幫大家去劈價攞個價錢。而家我哋係9800啦。一個單價仲可以幫你去劈價嘅嚇，所以揾翻2Ling同阿湯同大家去實地考察，如果你中意半山中心城又好，其他樓盤都好啦，會幫到你攞最低嘅優惠價嘅。OK 嗱，咁我哋呢邊嘅話咧，113方咧係我哋而家有做示範單位嘅產品，咁我哋現時仲有100方啦，同埋呢個26方嘅4房都可以睇嘅。咁啊，如果係中意呢個嘅產品，半山中心城嘅話咧，揾翻我哋，咁我哋介紹完113方啦，咁我哋去睇下佢啱先2Ling所講嘅樓下嘅街鋪究竟豐唔豐富先。陣間見。嗱，而家咧落到嚟我哋呢邊嘅半山中心城嘅一個嘅底商有2萬平方嘅，咁呢邊分別係1期同埋3期嘅底商，咁對面咧就係我哋2期嘅底商嚇，一共咧有2萬平方嘅。咁呢邊其實咧我哋日常所需咧都有齊晒噶啦。咁我哋嗱，好似樓下咁樣啦，翻過嚟呢邊有翻我哋嘅一啲簡單嘅少少超市啦、新鮮超市啦、藥房啦、口腔診所啦，都有齊晒嘅。咁呢邊行翻過去，仲有一個叫做8界嘅健身俱樂部嚇。呢邊
行到出去個路口嗰度就係㗎啦，八界嘅健身俱樂部。係啦。咁其實呢邊其實今期咧，我哋半山中心城咧都係佢之前嘅，因為已經係斷咗貨一段時間嘅，咁而家係將啲靚嘢嘅貨咧攞翻出嚟賣，即係我哋嘅一個3期嘅30啦、31、32嘅最靚嘅位置咧攞翻出嚟賣嘅。咁一個係100方啦，3房2廳2衛啦，一個咧就113方嘅南北對流嘅大3房嘅一個2廳2衛嘅，以及126方嘅南北對流4房2廳2衛嘅。咁而家咧無批價咧9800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嘅單位啦。咁當然啦，其實我都查咗下呢度嘅二手價啦，都係8000零到9000蚊左右嘅。咁但係已經有啲係已經係之前買落啊冇住嘅，咁所以呢一邊其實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入住率啦都係非常之高嘅，因為佢喺三鄉嘅中心間嘅位置，所以咧我哋翻嚟喺口岸嘅話咧，揸車咧或者坐車咧都係40分鐘嘅車程嘅時間嘅。咁呢邊因為生活配套非常之齊全啦，落樓咧係啦，落樓啦，有翻我哋嘅一個底箱啦，10分鐘之內啦，我哋唔講行路啦，先講開車啦，10分鐘之內咧，去到我哋嘅一個，我哋啱先講嘅名座嘅假日酒店啦嚇。如果係中意，係啦，順昌廣場啦，1+1嘅超市啦，威尼斯啦，我哋茶餐廳啦，都係喺我哋10分鐘之內，即係3公里之內嘅一個車程位置嘅。咁如果係我哋醫療咧，我哋喺三潭入邊咧，我哋廣州中醫院3甲醫療咧就喺我哋嘅步行500米咧就會到㗎啦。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喺我哋3期嗰邊行翻出去，只需要500米。即係頭先我哋喺32座都望一望到啦，係啦，咁呢個係中醫嘅一個嘅理療嘅一個嘅醫院嚟嘅，係啦，佢即係真係有溫泉嘅嚇，因為好多話聽聞有溫泉，係已經同大家證實咗係有溫泉嘅。咁除咗呢一個點之外咧，仲有就係我哋隔離就係我哋嘅有溫泉啦，中山溫泉啦，全冷溫泉啦，同埋我哋有我哋嘅一個高爾夫球會咧，都係我哋隔離嘅，所以話呢邊咧係好適合大家翻嚟退休度假嘅一個大型屋苑嚟嘅，因為呢個屋苑咧有700畝咁大嚇。雖然咧個管理費平2蚊2啊，但係佢入邊嘅管理啦 ，OK 啊，真係 OK 嘅，包括個綠化啦做得非常之好嘅，而且有3000平方嘅會所。但係呢個會所因為而家係暑假咧，就好多小朋友游水嘅。我建議如果大家嘅話，如果有啲因為我相信我哋街坊咧，即係甚至我自己都會唔係好中意同小朋友一齊爭游泳池嘅。如果平時中意游水嘅街坊咧，可以去翻我哋嘅名座呢個假日酒店咧，都可以游翻恒溫泳池，比較適合大家嘅。OK 嗱，今期嘅話，我哋半山中心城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就分享咗我哋2個示範單位，一個係毛坯嘅126方4房，一個113方嘅3房嚇。咁啊，中意我哋半山中心城啦，可以揾翻熱戀堂湯，可以去到口岸接大家嘅。好，今期嘅節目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